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裝修師傅吳生。呢個位置係麗景村風景樓。今日介紹你哋一個單位，我哋啱啱做完嘅，間2間房，上面一個大趟玻璃，呢個優惠價88000喎，哇，抵唔抵啊？88000，真係88000。做啲乜嘢呢？嗱，地板我哋幾十隻款俾你揀。首先介紹呢個趟門俾你先，呢趟門有咩着數呢？嗱，左邊開又得，右邊開又得。隔離間房，第2間房，大家可以望一望。嗱，又係一樣。個櫃桶呢，我哋啲櫃桶開晒嘅。哇，你睇下，哇，擺幾多嘢？嗱，入邊空間都俾埋你咯，你睇下。哦，嗱，呢邊又係有個窗喺度。哇，攞個衣櫃嚟隔2間房。但係呢個客呢，佢中間佢諗住掛部電視機，中間做個電視機台、衣櫃、床全包，仲有喎，牆身翻新，全部同你做過晒，靚仔。又介紹下呢個鋁窗，嗱，大家都明白啦。公屋分體機、室外機就唔可以裝出街嘅。咁我哋呢度會做個風箱，風箱有個維修門，下面呢，我哋做翻個燙窗。煤氣喉有出鮮風位，有個氣窗喺度嘅，仲有一個燙窗。咁你哋睇下啦，一個88000嘅工程，鋁窗、地板、間2間房、2張床、2個衣櫃，冇隱藏收費，冇隱藏收費，款式任你揀。哇，幾十隻色喎，咩嘅先？嗱，呢個門板式任你哋揀，呢個係衣櫃。床過8隻款俾你哋揀，你中意邊隻色就邊隻色。講明先喎，我哋啲板全部都201嚟嘅喎，唔係雜牌板嚟嘅喎，全部都細身板喎。我哋嘅地板講明零甲醛，香港裝修公司，我係吳生，裝修公屋記得揾我啊！